院走廊度，我坐喺冰冷嘅掌凳上面，手揸住一張就晒嘅借據。阿爸，你真係要告二叔？個仔企喺我面前，面色難睇到死。我冇出聲，淨係望實手上面張借據。30萬，20年前借出去嘅30萬，到而家1毫子都未還過。佢係你親細佬嚟㗎？個仔把聲提高咗8度。你告佢，以後呢個家仲要唔要？啲親戚仲見唔見㗎啦？我慢慢抬起頭，望住急症室嘅方向。入面瞓喺度嘅係我85歲嘅老母，急性心肌梗塞，要即刻做手術，手術費要20萬。我身上得返5萬蚊。你二叔呢？我問個仔，把聲沙到好得人驚。二叔話佢最近手頭緊，實在拎唔出錢。咁你三姨呢？細妹呢？佢哋都話最近唔方便。個仔耷低頭。三姨話佢個仔啱啱買咗樓，細妹話佢個女要出國。我合埋雙眼，眼淚順住面珠流落嚟。20年前，佢哋逐個揾我借錢嗰陣，講得幾好聽啊！阿哥，借10萬俾我啦，3年保證還俾你。大哥，你幫下我啦，我真係冇辦法啦。大哥，你最錫我㗎啦，借5萬蚊嚟救下急啦。嗰陣時我有錢，我係老闆，我係大哥，我係屋企嘅經濟支柱。而家我老啦，生意破產，荷包清空，我連自己阿媽嘅手術費都籌唔夠。但係嗰啲借走我60幾萬嘅親戚，就個個都話唔方便啦。阿爸，急症室道門突然打開，護士衝出嚟，病人情況危急，一定要馬上做手術。錢呢？我震晒咁企起身，點知聽到身後傳嚟一把冷冰冰嘅聲音：大哥，你唔係真係要告我阿媽？我轉過身，見到我個親細佬，我曾經傾盡所有去幫嘅親細佬，正用一種我從未見過嘅眼神望住我。嗰一刻，我終於明白咗一個道理，但呢個道理，我用咗足足60年，先至真正明白。我叫張大成，今年60歲。喺我50歲之前，我一直覺得自己活得幾通透。白手興家，做建材生意，最風光嗰陣，手頭上有3間廠，戶口有幾百萬，喺我哋縣城入面都算係個有啲名氣嘅老闆。嗰陣時，屋企啲親戚個個都好熱情，逢年過節，我屋企道門都差啲俾人踩爛。二弟、三妹、表弟表妹、堂兄堂弟，一大班人全部嚟我屋企聚會，佢哋叫我大哥，語氣入面充滿敬重。大哥，你係我哋屋企嘅驕傲。大哥，你真係叻，白手興家做到咁大。大哥，你要指點多啲我哋啊！我聽住呢啲說話，心入面甜絲絲嘅。我覺得自己作為大仔，有責任照顧好呢一大頭家。阿爸死得早，阿媽辛苦湊大我哋幾個兄弟姊妹，好唔容易。而家我有能力啦，就應該幫補下屋企人。嗰幾年，邊個屋企有困難，我都會幫。二弟要創業，搵我借10萬，我俾咗。三妹個仔要結婚，買樓爭15萬，我俾咗。表弟生意周轉唔靈，要20萬，我都俾咗。仲有其他立立雜雜嘅親戚，呢個借5萬，嗰個借3萬，我都冇講啲咩，簽張借據就俾錢。我覺得大家都係一家人，親兄弟明算賬，有借有還，呢啲好正常。但我萬萬估唔到，呢一借就係20年。呢20年入面，佢哋冇一個人主動提過還錢嘅事。第一個揾我借錢嘅係我親細佬張大強。嗰個係20年前嘅農曆新年，佢揾到我，話要做生意，爭啲啟動資金。阿哥，我睇中咗個項目，做建材批發，實賺到錢。佢坐喺我辦公室入面，雙眼發光。你而家做廠，我做批發，我哋兩兄弟啱啱好可以夾埋。你打算投幾多錢？我問。我手頭有5萬，再問你借10萬，
一共15萬啟動。佢初住手，阿哥你就幫下細佬啦，3年，最多3年，我保證連本帶利還俾你。咩利唔利啊？兩兄弟，我擺擺手，不過我哋都要寫張借據，我呢邊條數要清楚。應該，佢猛咁點頭，呢個係應該嘅。我俾咗10萬蚊佢，佢寫咗借據，誓神劈願咁話3年內一定還。第1年，佢話生意啱啱起步，仲喺投入期，叫我再等等。第2年，佢話市道唔好，蝕咗少少，但好快就可以回本。第3年，佢連提都唔提啦。後來我都唔好意思開口追，始終係親兄弟，講錢傷感情。再後來，佢盤生意竟然真係做起咗，買咗樓，換咗車，日子過得幾舒服。但嗰10萬蚊，佢一毫子都冇提過。我心入面有啲唔舒服，但都冇講咩。反正我嗰陣時唔缺錢，就當幫下細佬啦。第2個揾我借錢嘅係我三妹張小梅。三妹細我10歲，由細到大我都好錫佢。佢結婚之後嫁咗出市區，老公係個普通職員，收入唔高唔低。嗰年佢個仔要結婚，女家要求喺市區買樓，首期增15萬，佢哋湊唔夠。大哥，你幫下我啦！三妹喺電話入面喊，我就得呢一個仔，唔可以令佢娶唔到老婆㗎。得啦，唔好喊啦！我話15萬係咪？我俾你。大哥，你真係好。三妹轉悲為喜，我個仔結完婚之後，一定將啲錢還俾你。我將啲錢俾咗三妹，佢都寫咗張借據。三妹個仔結咗婚，喺市區買咗樓，日子過得唔錯。三妹見親人都話佢個仔叻仔，喺市區買咗樓，一間120平方米嘅大屋。但嗰15萬，佢都從來冇提過。後來我阿媽過生日，三妹嚟咗，揸住佢個仔架新車，着住新買嘅貂皮大褸，俾咗我阿媽1000蚊利是。我望住佢，諗起嗰15萬，說話去到嘴邊，又吞返落肚。算啦，兩兄妹講錢傷感情。04第3個揾我借錢嘅係我表弟黃建國。表弟係我姨媽個仔，細個嗰陣屋企窮，成日嚟我屋企黐餐。我對佢都唔錯，咩都就住佢。佢大個咗做生意唔太順利，成日蝕錢。嗰年佢又蝕咗一筆，資金鏈斷咗，揾到我。表哥，你要救我一命啊！佢跪喺我面前，我爭咗供應商20萬，再唔還，佢哋要告我。起身先講，我扶起佢，到底咩事？佢將件事講咗一次，的確幾慘。我見佢可憐，就借咗20萬俾佢。表哥，你係我嘅救命恩人。佢握住我隻手，眼淚都流埋出嚟。呢筆錢我一定還，5年內我保證還清。得啦，好好地做生意啦。嗰20萬到而家都未見到影。後來聽講佢生意又做起咗，仲喺縣城買咗2層樓，一層自住，一層放租。但佢再都冇提過還錢嘅事。有次喺街度撞到佢，佢遠遠見到我，竟然兜路走。我企喺原位，心都淡晒。除咗呢3個，仲有其他立立雜雜嘅親戚，呢個借5萬，嗰個借3萬，加埋有60幾萬。每個人借錢嗰陣都講得特別真誠，保證一定還，但冇一個人主動還過。我都試過暗示，例如喺家庭聚會度隨口提一句：嘿，而家生意難做，資金周轉有啲緊。個個都扮聽唔到，轉移話題傾第二啲嘢。我都試過明講，揾二弟傾偈，話小強啊，你嗰10萬蚊，睇下可唔可以先還一部分。佢即刻面有難色咁話：阿哥，你唔知啊，我而家壓力好大噶，2個細路要返學，供樓供車一大堆，真係攞唔出嚟啊。但係你都借咗差唔多20年啦。阿哥，
佢突然提高把聲：你咁有錢，仲同我計較呢啲碎銀？我哋係親兄弟，你唔會為咗10萬蚊就同我反面啊嗎？我口噏噏，最後乜都冇講到。係喎，為咗10萬蚊同親細佬反面，傳出去人哋會點講我啊？算啦，就當做善事啦。真正令我睇清現實嘅，係5年前嗰場變故。金融風暴一嚟，建材市場一落千丈。我嗰3間廠，2間蝕錢，1間勉強保本。我諗盡辦法縮減規模，裁員減薪，慳得就慳，但都係唔掂，資金鏈越嚟越緊。到咗第3年，我頂唔順啦。最大嗰間廠爭銀行200萬貸款還唔到，俾銀行起訴查封咗。另外2間廠亦都因為資金問題陸續執笠。嗰1年，我由一個老闆變咗做周身債嘅窮光蛋，層樓賣咗嚟還債，車都賣埋，最後剩返一間又殘又細嘅舊屋，勉強有個瓦遮頭。嗰段時間，我成個人都渾渾噩噩咁。50幾歲人啦，一夜之間由老闆變做窮光蛋，呢個打擊真係太大。最令我心寒嘅係班親戚嘅反應。以前逢年過節，我屋企客似雲來，熱鬧到不得了。而家連電話都少咗。過年嗰陣，我打電話俾二弟小強，今年嚟我度食團年飯啦，就我哋2兄弟飲2杯。阿哥，今年唔得啊，我應承咗啲細路去海南過年啦。我又打俾三妹小梅，今年返唔返嚟啊？阿媽掛住你啦。大哥，今年真係返唔到去，我個仔話帶我去旅行，機票都訂好晒啦。我放低電話，望住空蕩蕩嘅屋企，個心真係百感交集。以前我有錢嗰陣，佢哋個個都嚟，而家我冇錢啦，個個都話忙。最艱難嗰陣，我諗起嗰60幾萬嘅借據，如果呢筆錢可以收得返，我就可以還清大部分債，仲有少少本錢重新做啲小生意。我去揾二弟小強，我而家確實遇到困難，我開門見山咁講，你借我嗰10萬，可唔可以還住少少先？二弟面色即刻變晒，阿哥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都借咗20年啦，你做咩而家先嚟追？因為我以前唔等錢使，而家等錢使啊。咁你都唔可以問我攞㗎，佢有啲發火。我而家都好艱難，細路讀大學又要供樓供車，你估我好有錢啊？但係你應承過會還價嘛？我應承係應承咗，但冇講過幾時還喎。佢理直氣壯咁講，再講啊，阿哥，你唔可以咁唔念舊情㗎。當初我困難嗰陣，係你主動幫我嘅，做咩而家反而嚟追數啊？你咁樣咪即係自打嘴巴？我俾佢講到啞口無言。得啦，阿哥，你都唔好諗咁多啦。佢拍拍我膊頭，生意失敗咗咪失敗咗咯，慢慢嚟過啦。你唔好成日諗住追呢樣追嗰樣，傷感情啊。講完，佢就走咗。我企喺度，突然覺得個心好寒。我又去揾三妹，三妹今次連見都唔肯見我，喺電話度話：大哥，我真係冇錢啊！我個仔準備生第2胎，我要幫佢哋湊細路，仲要幫補家計。你借俾我嗰15萬，我真係還唔出啊！小梅，我唔係逼你，我真係。大哥，三妹打斷我，把聲有啲尖銳，你唔好逼我得唔得啊？當初我問你借錢嗰陣，你講得幾好聽，話咩2兄妹唔使還。而家你反口，你咁樣叫出爾反爾啊？我冇講過唔使還，你明明就有講過。三妹把聲仲大咗，你當時明明話大家一家人，錢嘅嘢唔使擺喺心度。而家你反轉頭嚟追，你好意思㗎咩？我口噏噏，但發現自己一句都講唔出。我真係有講過唔使還咩？我死諗爛諗，
好似真係講過大家一家人，錢嘅嘢唔使太計較呢啲說話。但嗰啲唔係客套說話嚟㗎咩？唔通佢哋全部當晒真？算啦算啦，唔同你講啦。三妹有啲唔耐煩，大哥你就好好養好身子啦，唔好諗埋晒啲無謂嘢。講完佢就收咗線。我揸住部手機，覺得隻手都喺度震。之後嗰幾個月，我陸續揾咗其他借過錢嘅親戚。表弟黃建國一聽到我追數，即刻反面。表哥，你咁做咩意思啊？我而家生意都難做，你仲嚟追數？你咁樣咪即係落井下石？我只係想，你想點我知啊？佢指住我個鼻嚟鬧，你以為你以前有錢就可以隨便借錢俾我，而家冇錢就嚟追？你當我係咩啊？提款機啊？當初係你跪喺度求我借俾你㗎，咁又點啊？係你自己肯借嘅，又唔係我逼你。佢講完，掟門就走咗。我坐喺張凳度，個腦一片空白。呢啲就係我幫咗20年嘅親戚，呢啲就係我傾盡所有去照顧嘅屋企人。當初佢哋逐個逐個嚟借錢嗰陣，講得幾咁好聽啊！大哥你最好啦，大哥你係我哋嘅榜樣，大哥我一定會報答你㗎。而家我嚟追數，個個都反晒面，一係就話冇錢，一係就話我唔念舊情，甚至仲有人話我落井下石。我只係想要返自己啲錢啫，點解就變咗做衰人啦？最令我心寒嘅係嗰年嘅家庭聚會。阿媽80大壽，本嚟講好晒大家都要嚟同老人家賀壽，結果嚟嘅人小貓3兩隻。二弟打電話話臨時有事嚟唔到，三妹話細路病咗行唔開，表弟更加連電話都冇過，淨係嚟咗幾個關係麻麻嘅遠房親戚，仲有我個仔同個女。阿媽坐喺壽宴嘅主家席，望住空蕩蕩嘅台，眼淚都流埋落嚟。我真係做業咯，老人家震騰騰咁話，成頭家咁多人，到頭嚟連同我賀壽嘅都冇幾個。我坐喺隔籬，心如刀割。散席之後，我一個人坐喺院度食煙。個仔行過嚟，坐喺我隔籬。老豆，你係咪去咗揾二叔佢哋追數啊？我點點頭。所以佢哋全部都唔理。我又點點頭。老豆，個仔嘆咗口氣，你唔應該去追嘅。點解啊？嗰啲係我啲錢嚟㗎。但佢哋都係親戚啊嘛。個仔話，你一追數，關係就變價啦。佢哋會覺得你睇錢重過親情，會覺得你小氣，覺得你唔顧親戚情面。咁我就抵死俾佢哋拖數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個仔搖搖頭。我只係話，老豆，你借錢俾佢哋嗰陣，就應該諗清楚，呢筆錢可能收唔返。親戚之間講錢，真係太傷感情啦。我望住個仔，突然笑咗，笑得好苦澀。你講得啱，我話，我當初根本就唔應該借。之後嘅日子，我徹底認清咗現實，嗰60幾萬基本上冇可能追得返。唔係追唔返，係我唔敢再追啦。一追數，親戚關係就徹底毀晒。佢哋會喺背後唱我，話我有錢嗰陣扮大方，冇錢就反面追數，唔顧親情。而最令我心寒嘅係，冇人會話佢哋借錢唔還係有問題，反而個個都話我追數唔啱。張大成而家鬧得咁，居然走去問親戚追數，真係冇品。就係咯，當初佢有錢嗰陣，借錢俾親戚，咪又係為咗認叻。而家反口啊！我睇佢就係扮大方，其實心入面記住晒啦。呢啲說話由親戚把口傳出嚟，傳到入我耳仔。我冇去辯解，因為我知道解釋都冇用。喺佢哋眼中，我由有錢嘅大佬變成咗落魄嘅窮光蛋。
由家族嘅驕傲變成咗斤斤計較嘅孤寒種。而呢一切只係因為我追返本來就屬於我嘅錢，日子始終都要繼續過。我用剩低嘅少少錢開咗間小店，賣啲日用品，勉強維持生計。生意唔算好又唔算差，夠我同老婆生活就得啦。嗰段時間我好少參加家庭聚會，一嚟冇面去，二嚟都唔想去。偶爾撞到親戚，大家都好尷尬，打個招呼就走。二弟、三妹、表弟，我哋之間好似隔住咗一道無形嘅牆。以前有錢嗰陣，嗰道牆唔存在，而家冇錢啦，道牆就出現咗。而且呢道牆係用60萬蚊砌出嚟嘅。老婆有時會話，當初就唔應該借俾佢哋。我苦笑，邊個知啫？當時覺得大家都係親戚，幫得就幫，但佢哋一毫子都冇還過啊！算啦，我擺擺手，就當破財擋災，買個教訓啦。咩教訓啦？我諗咗諗，話親戚之間唔可以講錢，一講錢咩都變晒。咁樣平淡嘅日子過咗5年，就喺我以為一切都會咁樣繼續落去嘅時候，意外發生咗。嗰晚我收到醫院打嚟嘅電話，話阿媽突發心肌梗塞，情況危急。我同個仔趕到醫院嗰陣，阿媽已經被推咗入搶救室。醫生話必須即刻做手術，費用要20萬。我攞晒身上所有嘅錢出嚟，得個5萬蚊。其他錢呢？醫生問我即刻去籌。我話我即刻打電話俾二弟、三妹、表弟，所有借過我錢嘅親戚。電話一個個咁打過去，得到嘅回覆都係一樣。大佬，我真係冇錢，你知我而家壓力有幾大架啦。大佬，我個仔啱啱買咗樓，清空晒我啲積蓄啦。表哥，我最近投資蝕咗，真係攞唔出嚟。個個都喺度推搪，個個都話唔方便。我坐喺醫院嘅長凳上，手入面揸住嗰沓借據，心灰意冷。老豆，點算啊？個仔急到快喊出嚟，嫲嫲仲喺搶救室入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急症室道門開咗，護士衝出嚟，病人情況危急，必須即刻做手術。錢呢？我即刻去籌，我震騰騰咁企起身，趕唔切啦，護士急啦，再唔做手術，病人就保唔住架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聽到身後傳嚟一把聲：大佬！我轉過身，見到二弟企咗喺度。阿強，我好似捉住條救命草咁，你嚟啦！你可唔可以借住啲錢俾我先？阿媽嘅手術費。大佬，二弟打斷我，面色一沉。我聽講話你要告我？我呆咗一呆，咩話？我聽三妹講，你揸住啲借據要去法院告我哋，係咪？我擘大個口，我只係想，大佬，你真係要咁做？二弟嘅眼神變得好冰冷。為咗嗰少少錢，你要搞到我哋兩兄弟反面？但係阿媽不手術費，手術費嘅事我哋會諗辦法。二弟話，但你要俾返啲借據我哋先，保證唔會去告我哋。我望住二弟，突然覺得自己唔識眼前呢個人。呢個仲係我親細佬咩？呢個仲係我由細照顧到大，傾盡所有去幫嘅親細佬咩？阿強，我把聲震緊，嗰啲係我嘅錢嚟㗎，係你嘅錢，但嗰啲都係你自願借俾我嘅。二弟話，大佬，你唔可以咁做，如果你告我哋呢個家就徹底散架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三妹都嚟咗，仲有表弟同埋其他幾個借過錢嘅親戚，佢哋企喺走廊度，個個都用一種好陌生嘅眼神望住我。大佬，你諗清楚。三妹話，你要錢定係要親情？我揸住嗰沓借據，
隻手震得好犀利。而呢個時候，急症室入面，我阿媽正喺生死邊緣掙扎緊。嗰一刻，我突然明白晒，我明白咗呢60年嚟，我一直都唔明嘅道理。我望住面前呢班親戚，慢慢講咗3個字：我明白啦。明白咩啊？二弟問。我明白咗3個道理，我話，語氣好平靜。人到晚年先識嘅3個人性鐵律。大家都唔出聲，望住我。第一個鐵律，我舉起手入面嘅借據，親近唔講錢。咩意思啊？三妹皺眉。意思係越係親近嘅人，越唔可以講錢。我苦笑。當初我借錢俾你哋嗰陣，我以為我哋係親戚，有借有還，呢樣好正常。但我錯啦。喺你哋眼中，我借錢俾你哋就係應該嘅。因為我係大佬，我有錢，而我追返呢啲錢就係唔啱，就係唔念舊情，就係傷感情。大佬，二弟想講啲嘢，等我講完先。我打斷佢。呢幾年我諗通啦，親近嘅人之間一講錢，關係就變質。無論你係借錢定係追債，都會傷感情。借錢嗰陣，你覺得理所當然，因為係親戚。追債嗰陣，對方覺得你斤斤計較，因為都係親戚，所以親近唔講錢，呢個係鐵律。走廊入面一片死寂。第二個鐵律，我繼續講，無錢莫投親。呢個又係咩意思啊？表弟問。意思係當你冇錢嗰陣，唔好去投靠親戚。我望住佢哋，當我有錢嗰陣，你哋個個都圍住我，叫我大佬。話我叻，話我係家族嘅驕傲。但當我生意破產，變成窮光蛋嗰陣，你哋個個都避到遠一遠。過年唔嚟，電話少咗，連我阿媽擺大壽都揾藉口唔嚟。點解？因為我冇錢啦。我哋唔係咁嘅意思，三妹辯解。你哋就係咁嘅意思。我話，當我冇錢投靠你哋，想追返嗰60幾萬嗰陣，你哋個個都反晒面，一係就話冇錢，一係就話我唔念舊情，甚至仲喺背後講我壞話，話我落魄就揾親戚攞錢，冇品。所以無錢莫投親，呢個係鐵律。因為當你冇錢嗰陣，親戚唔會幫你，只會睇你笑話。大家嘅面色都唔係幾好睇。第3個鐵律，我深呼吸咗一啖氣，言輕莫多嘴。咩意思啊？二弟問。意思係當你冇份量嗰陣，唔好講咁多嘢。我話以前我有錢嗰陣，家庭聚會上我講咩大家都聽。我話要幫補屋企人，大家都話我有擔當。我話要團結，大家都話我有格局。但而家我冇錢啦，我講咩都唔重要啦。我話我需要幫手，冇人聽。我話我要追返啲錢，大家都話我唔講情面。點解？因為我人微言輕，我冇份量啦。我望住佢哋，一字一句咁話，所以言輕莫多嘴，呢個係鐵律。因為當你冇份量嗰陣，你講咩都係錯嘅，你講咩都冇人聽。講完呢3個鐵律，我覺得心入面輕鬆咗好多。呢個係我60年先領悟出嚟嘅道理，今日終於講咗出嚟。大佬，二弟塊面紅晒，你咁講係咩意思？你喺度單打我哋啊？我冇諷刺你哋，我平靜咁講，我只係陳述緊事實。呢3個鐵律係我用60萬，用20年，用一場家族關係破裂換返嚟嘅教訓。咁你到底想點啊？三妹問。你想告我哋？我唔告你哋，我話。大家都鬆咗口氣，但我都唔需要你哋嘅錢。我繼續講，我會自己諗辦法幫阿媽籌手術費。至於你哋憎我嗰啲錢，就當我送俾你哋啦。大佬，二弟想講啲嘢，不過我打斷佢，由今日開始，我哋就只係親戚關係，唔好再講咩兄弟情、姊弟情啦。你哋有困難，
唔好嚟搵我。我有困難都唔會去搵你哋。大家河水不犯井水，見面打個招呼就係咁多。講完，我將嗰沓借據撕爛，抌咗落垃圾桶。呢啲借據我唔要啦，我話60萬就當我使錢買咗3個教訓。親近唔講錢，冇錢咪投靠親戚，人微言輕咪多嘴。就喺呢個時候，醫生由急症室行咗出嚟。病人家屬，手術必須馬上做，再拖落去就趕唔切假啦。我轉身向外行，我去借錢。大佬，二弟喺後面叫住我，你去邊度借啊？我冇答佢，繼續向外行。我都唔知去邊度借，但我知我唔可以再指望呢班親戚啦。行到醫院門口，我攞部手機出嚟，翻睇通訊錄，邊個可以借錢俾我？我逐個睇，突然見到一個名，老李。老李係我以前嘅伙計，喺我間廠做咗10年。我破產之後，佢都失咗業，但佢從來都冇怨過我。我打通咗佢個電話，老闆，老李把聲好驚訝，咁夜啦，有事啊？老李，我把聲有啲哽咽，我想問你借少少錢，我阿媽住咗院，需要手術費。幾多？老李完全冇猶豫。15萬。我講得好艱難，我知呢筆錢唔少，但我真係冇辦法啦。等我，老李話。我即刻過嚟。半個鐘之後，老李到咗醫院，手裏拎住個帆布袋。老闆，呢度有18萬，佢將個袋遞俾我，你攞去用住先。我揸住嗰個袋，眼淚忍唔住流咗落嚟。老李，唔好講啦，老李拍下我膊頭。當年你對我唔薄，而家我幫到你，係應該嘅。呢筆錢我一定還俾你。我知，老李笑咗笑，我信你。我攞住啲錢去交咗手術費，手術好成功，阿媽被推咗入 ICU。我坐喺 ICU 出面，望住入面嘅阿媽，又望下手裏個帆布袋，心入面五味雜陳。呢幾年我借俾親戚60幾萬，一毫子都冇攞得返，而一個以前嘅伙計，竟然喺我最困難嘅時候，毫不猶豫咁攞咗18萬出嚟，呢啲算咩？諷刺咩？阿媽喺 ICU 住咗3日，終於轉咗去普通病房。呢3日入面，二弟佢哋冇一個人嚟探過病，反而老李日日都嚟送飯俾我，陪我傾偈。老李，你呢幾年點啊？我問。都 OK 啦，老李話。我而家喺另一間廠打工，收入唔高唔低，夠生活啦。咁呢18萬係我呢幾年嘅積蓄，老李話。本來係想留俾個仔娶老婆用嘅，但你呢邊急啲，俾你用住先。老李，我都唔知講咩好。老闆，我同你講句真心話，老李話。當年你破產嗰陣，我冇怨過你，因為我知。你對我哋呢班伙計一直都好好，人工從來唔拖欠，過年仲派花紅。你破產係因為個市唔好，唔係因為你做人有問題。佢停頓咗一下，繼續講：呢幾年我都聽過你啲事，你啲親戚借你錢唔還，你去追仲俾人話斤斤計較。我聽完心入面都唔好受。老闆，唔係我話你啲親戚唔好，但有啲人啊。就係咁，你有錢嗰陣，佢哋就嚟撐你鞋；你冇錢啦，佢哋就避到遠一遠。我苦笑，係啊，我而家明白啦。老闆，你知唔知點解我肯借錢俾你？老李望住我，點解啊？因為你係個講信用嘅人。老李話，當年你破產，爭落咁多錢，但你都係諗辦法將我哋啲人工出齊晒。就憑呢一點，我就信你。嗰一刻，我眼眶濕潤咗。原來真正記得你對佢好嘅，唔係嗰啲沾親帶故嘅親戚，而係嗰啲你真心對待過嘅人。
阿媽出院之後，我接咗佢返我屋企。個仔建議我將阿媽送到二弟屋企。老豆，你一個人照顧嫲嫲太辛苦啦，等二叔佢哋都出一分力啦。唔使啦，我話我自己照顧就得。冇但係，我打斷個仔，你二叔佢哋有佢哋嘅生活，我唔想再麻煩佢哋啦。個仔望住我，欲言又止。之後嘅日子，我日頭照顧阿媽，夜晚去鋪頭睇鋪。雖然攰，但心入面踏實。間唔中，阿媽會問起二弟佢哋，小強佢哋點解唔嚟探我嘅？我只係話佢哋忙啊，過排就嚟假啦。阿媽都唔傻，佢心入面明白。有一日，佢拉住我隻手，流住眼淚話：大成，係咪阿媽拖累咗你啊？阿媽，你講咩啊？我握住佢隻手，你養到我咁大，我照顧你係應該嘅。但係你細佬妹佢哋，阿媽，我打斷佢，你就唔好諗嗰啲啦。你養大我哋，已經盡咗責任。至於佢哋點做，係佢哋嘅事。你而家就好好養病，其他嘢都唔好諗。阿媽望住我，眼淚流得仲犀利。大成，阿媽對你唔住。當年阿媽成日偏心啲細嘅，搞到你挨咗咁多苦。阿媽，都過去啦，我話我唔怪你。嗰晚我一個人坐喺露台食煙，我喺度諗呢60年我到底學到啲咩？最後我諗通咗3件事。第一件事，親近唔講錢。呢個道理我用咗60萬先學識。當初我借錢俾親戚係出於好心，出於責任感。我覺得作為大佬，我應該幫下細佬妹。但我忽略咗一個最重要嘅問題，錢係最容易毀掉親情嘅嘢。你借錢俾親戚，一開始佢哋會感激你，會講你好說話。但時間耐咗，呢種感激會慢慢變質。佢哋會覺得你借錢俾我，係因為你有錢，係應該嘅。而當你要追返呢啲錢嗰陣，佢哋會覺得你做咩咁斤斤計較？大家都係親戚，點可以講錢㗎？最後你借出去嘅錢追唔返，親情都毀埋。所以親近唔講錢，呢個係鐵律。如果你真係想幫親戚，就將啲錢當係送嘅，唔好指望佢哋還。如果你指望還，咁就唔好借，因為追唔返嗰陣，你會更加難受。第二件事，冇錢咪投靠親戚。呢個道理，我係喺生意破產之後先學識嘅。當你有錢嗰陣，啲親戚個個都圍住你轉，佢哋叫你大佬，話你叻，話你係家族嘅驕傲。但當你冇錢嗰陣，佢哋就避到遠一遠，一係就話忙，一係就話唔方便。點解？因為你已經冇利用價值啦。以前你有錢，可以幫佢哋，可以借錢俾佢哋，所以佢哋親近你。而家你冇錢啦，唔單止幫唔到佢哋，仲可能要佢哋幫返你轉頭，所以佢哋咪避開你咯。呢個就係現實。所以冇錢莫投親，呢個係鐵律。當你冇錢嘅時候，唔好去指望親戚，佢哋唔會幫你，淨係會睇你笑話。你需要幫手去揾嗰啲真係在乎你嘅人，例如朋友，例如以前嘅員工。第三件事，言輕莫多嘴。呢個道理我係喺家庭聚會上學識嘅。以前我有錢嗰陣，家庭聚會上，我講咩大家都聽。我話要團結，大家都話好。我話要互相幫助，大家都話啱。但係而家我冇錢啦，我講咩都唔重要啦。我話我需要幫手，冇人理。我話我要追返啲錢，大家都話我唔俾面。點解？因為我言輕啦，我冇份量啦。喺呢個社會，你講嘢有冇份量，唔係睇你講得啱唔啱，而係睇你有冇實力。你有錢、有地位、有能力，你講咩都係啱嘅。
你冇錢、冇地位、冇能力，你講咩都係錯嘅。呢個就係現實。所以言輕莫多嘴，呢個係鐵律。當你冇份量嘅時候，少講嘢，做多啲嘢。等你有了實力，自然有人聽你講。諗通咗呢三件事之後，我感覺成個人都輕鬆晒。以前我成日諗唔通，點解我對親戚咁好，佢哋反而咁對我？而家我明啦，唔係佢哋嘅問題，係我嘅問題，係我唔識呢三個鐵律，係我太天真啦。我以為親戚之間可以坦誠相待，可以有借有還。我以為冇錢嗰陣親戚會幫我，就好似我當初幫佢哋咁。我以為我講嘅嘢大家會聽，因為我講得有道理。但係我錯啦，親戚之間唔可以講錢。冇錢嗰陣唔好投靠親戚，冇份量嗰陣唔好講咁多嘢。呢三個鐵律係人性嘅真相，係社會嘅規則。1年後，我將老李嗰18萬還清晒。我賣咗間鋪，加埋呢1年嘅積蓄，湊夠咗呢筆錢。老李，多謝你，我將啲錢遞俾佢。呢1年真係多得你。老闆，你太客氣啦。老李笑住接過啲錢，講真，我都幾佩服你。佩服我啲咩？佩服你睇得開。老李話，換做第二個親戚借咗咁多錢唔還，一早激死咗啦。你反而睇得開，仲總結出3個鐵律，呢份心胸唔係普通人會有嘅。我笑咗笑，我都係蝕過底先學識嘅。咁你而家打算點算？老李問。繼續過日子咯，我話，照顧好阿媽，搞好間細鋪，就係咁啦。咁你細佬阿妹佢哋，由得佢哋啦。我話，我唔恨佢哋，亦都唔會再同佢哋有咩來往。大家就係咁，見面打個招呼，僅此而已。老李點點頭，都好。有啲人唔值得你付出。又過咗幾年，阿媽走咗，辦喪事嗰陣，二弟、三妹佢哋都嚟晒。佢哋喺靈堂前喊得好傷心，個個都講阿媽有幾好。我企喺一邊冇出聲。辦完喪事，二弟揾我，阿哥，呢幾年係我哋對你唔住，過去嘅事就唔好提啦。我話，阿哥，二弟想講啲咩，但最後咩都冇講，淨係重重咁嘆咗口氣。三妹都嚟咗，大哥，以後我哋都仲係一家人。我笑咗笑，冇答佢。一家人？或者曾經係，但而家唔係啦。呢幾年我已經諗通晒，親戚關係唔係靠血緣維繫嘅，而係靠真心同付出維繫嘅。當真心換唔到真心，付出換唔到回報嘅時候，呢種關係就名存實亡啦。18，而家我65歲啦，間細鋪仲開緊，生意唔好唔壞，夠我同老婆生活。仔女都成家立室啦，日子過得都唔錯。至於嗰啲親戚，我哋間中都會見面，但都只係客套咁打個招呼，再都冇以前咁親密啦。有時我會諗，如果重新嚟過，我仲會唔會借錢俾佢哋？答案係唔會。唔係我變得冷漠咗，而係我學精咗。我明白咗3個鐵律：親近唔講錢，越係親近嘅人，越唔可以講錢。錢會毀咗一切感情。冇錢莫投親。當你冇錢嘅時候，唔好去指望親戚，佢哋唔會幫你，淨係會睇你笑話。言輕莫多嘴。當你冇份量嘅時候，少講嘢。你講咩都冇人聽，講得越多，錯得越多。呢3個鐵律，我用咗60年，用咗60萬，用咗無數次嘅失望同心寒，先真正學識。而家我將佢哋寫低，希望可以俾後來人一啲啟發。唔好等到60歲先醒悟，唔好等到失去咗一切先明白。人性就係咁，社會就係咁。早啲睇清，早啲明白，你就可以少蝕好多底，少行好多冤枉路。